姊妹們，深中通道過嚟中山真係超方便啦！高速口3分鐘就返到屋企啦。呢種歸家嘅速度，我真係好鍾意啊！重點係呢個樓盤佢有4代宅嘅高使用率，佢價格都相對親民一啲啲，性價比都係比較高嘅。今日帶大家去睇睇，佢呢度嘅生活氛圍超正，周邊都住滿晒人，可以睇到我哋嘅煙火氣十足，飲食全部應有盡有。遠處嘅2個雙子塔係我哋嘅離火，銀色嗰座係 Coco City， 隔籬仲會有萬象匯、天虹，下邊會有一個南下食街、叉橋食街，仲有橙色嗰棟就係我哋嘅曼谷 VV Park 啦。我哋中意嘅一站式吃喝玩樂都會有齊噶。呢度嘅交通就更加唔使講啦，可以睇到我哋遠處嗰條南外環，同埋我哋中開高速博愛路都環繞住佢噶。主幹道同埋高速口近在咫尺，去邊度都發發聲啊！出行零煩惱，休閒嘅時光更加寫意。我哋嘅金鐘湖樹木園就喺附近，行完山返嚟嘆翻杯靚茶，呢種慢生活先至係我哋應有嘅寫意啊嘛！書包資源都好掂噶，朗晴小同埋偉才幼兒園都喺附近，好多家長都揾呢個橫頭。小朋友讀完書之後，完全唔使擔心，剛需家庭真係好啱睇噶。雖然樓盤唔大，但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2棟小高層加埋少量嘅疊睡，低密度住得超舒服，高使用率，綠化到位，車位充足，園林精緻小巧，日常散步都好治癒噶。首先睇返佢呢個105方嘅剛需戶型，佢係一個飛機戶型嚟嘅。4房2衛2廳，雙陽台，全南向，3.15米嘅層高，空間啱啱好，溫馨又夠用，實用率都好高，每一寸嘅空間都用到盡。再嚟睇返佢呢個123平方嘅戶型啦，咁佢係一個大橫廳嚟嘅。呢個創意樣板間呢，佢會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而且佢仲將我哋一個大陽台打通咗，所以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採光係一流嘅。通風效果都會非常之好，一共呢就有4房2廳2衛，個入門口就會係我哋一間房。到嚟呢邊好普通嘅公衛，呢邊佢打通冇咗嗰個門之後呢，就會光線比較好，佢做咗一個書房嘅類型。咁後期你想要翻一啲私密嘅空間，你可以將佢封翻個門喺度，就係一個房間啦。呢個呢可以做我哋嘅兒童房。兒童房其實你可以睇到好多，佢用埋個飄窗嘅話呢，上邊都會有一個角位叉出嚟嘅，佢度都唔會咯，所以可以睇得到佢方方正正，比較溫馨，而且佢每一樣嘢都有我哋嘅衣櫃同埋書台。好，呢間房就好適合小朋友啦。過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佢落地玻璃窗，佢呢個創意板間呢都係將嗰個露台打通咗嘅。本身佢呢個露台同埋客廳個露台係連埋一齊嘅。咁打通咗之後嘅話，就可以睇到我哋嘅主人房都係會比較光猛一啲。呢度嘅衣帽間呢係做咗同洗手間連埋一齊，洗手間會比較深一啲，仲會帶埋一個飄台嘅位置。當然啦，佢成個都係一個創意樣板間嚟嘅。如果你對1、2、3呢個戶型感興趣嘅話呢，可以私信我。老實講，佢呢個盤嘅單價喺依家呢個市場嚟講係會偏高少少嘅。我唔會為咗賣樓而亂講大話，但係佢貴得有道理。佢個片區成熟度爆燈。生活便利，出行亦都好方便，再加埋靠譜嘅一個書包資源，呢一啲都係實打實嘅價值嚟嘅。買樓係大事，我只係想同你講真話，值唔值得入手，大家要結合自己嘅需求去揀擇。想嚟實地考察或者想知道呢個盤嘅真實底價、戶型優缺點，評論區打城邦，我會將完整嘅資料同埋預算表發俾你，全程真話講透，唔會玩套路。